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翻嚟我 channel 啊！我今日咧就想分享下身為一個護膚品嘅 sales 咧，咁喺英國最唔想見到嘅5種類型嘅客，咁唔係淨我一個唔想見到嘅，係好多呢一行嘅同事啦，或者其他牌子嘅一啲嘅銷售員咧，大家都有同感嘅。咁今日我想先分享5樣先啦，應該係5種類型嘅人，咁就睇下你哋會唔會有可能都試過呢？咁第一個就係勁狂試 tester 啦。咁其實tester 雖然係唔使錢任試，咁但係都唔好亂試，勁用隻手指去撩啲 cream。譬如搽眼嘅 tester 啦，搽面嘅 tester 啦，或者啲唇膏嘅 tester 啦，尤其是因為真係好覺得hygiene 嘅問題啦。你用隻手去撩個 cream，咁其實你手指又冇洗，你手又冇洗手啦。咁你直接撩落啲 cream 度，你又直接搽落隻眼度去試喎。面搽 face cream 又直接搽落隻塊面度試喎。嘴又直接搽落個嘴度喎。我覺得企喺隔籬睇嘅時候就覺得咩事啊！即係我都冇嘢好講，但係同埋其實咧，我唔明點解個個都永遠都睇唔到隔籬咧。我哋有個會 offer 一啲 spatula 俾啲客係，即係好似啲筆俾你筆嚟試完用完即棄嗰啲筆咧，咁你就可以其實用嗰嘢嚟筆嗰個 cream 嚟試噶嘛。咁就永遠都 ignore 咗佢嘅，係睇唔到嘅。咁直接用隻手去撩嘅。咁其實成間嘢都污染咗。其實下一個客又係咁樣，直接用手指去撩搽我哋眼度、塊面度、個嘴度，我哋已經有少少見怪不怪，所以我哋從來都唔會再掂嗰啱嘢嘅。咁仲有係好得意，即係我哋都覺得好多 hand cream 啦。咁我唔明啲客係每一支 hand cream 試 hand cream 係支好多啦，其一啦，跟住又係唔係一支折好多，係支都折好多。咁其實你想試咩呢？你又搽唔到，你又試唔到佢個 texture。其實你咁樣搽，你一定覺得啲 hand cream 笠噶。咁試味道，你又試唔到啲味道。你個味 mix 埋一齊，咁變咗咩味呢？咁其實我唔好明，其實你哋想即係嗰啲人其實想做乜呢？想試咩呢？其實咧，我都想話俾大家聽，其實每一支 tester 咧都係每一間鋪頭嘅屬於我哋嘅開支嚟㗎。咁雖然咁，當然我哋即係消費者一定最好有 tester 試過先會買嗰啲嘢啦。咁但係你亂咁用，其實好快我哋又用完個 tester，我哋又要開嗰支新嘅一支貨去俾你做 tester。其實我哋都係有 cost 㗎。咁所以其實咧，我自從喺度做之後，我發現咗呢樣嘢之後咧，我都發現其實咧，會唔會大家喺出邊其他鋪頭，譬如 Space NK 啊，或者瑪莎之類咁樣Sephora。見到啲 tester 咧，想試嘢，佢成日都試唔到裏邊個 tester 係吉㗎，係冇得俾你試㗎，因為其實佢哋都唔想開，因為其實唔知咧，即係你開佢哋又要開支貨裝，咁所以其實啲人咁樣濫用 tester 咧，就會搞到一啲真係想試、真係想買嘅人咧就試唔到㗎啦。第二咧就係亂咁噴香水試香水，咁香水都係有 tester 啦，但係咧。即係啲客係噴香水嗰個程度係好似免費沖涼區咁樣樣啊！即係咁噴。雖然而家好興 fragrance 嘅 layering， 但係 layering 咧唔係10幾種咁樣 layer 法嘅，我唔知 lay 啲咩出嚟咯。咁同埋噴到成間鋪頭好多香水，即係唔係影響佢，一定影響唔到佢自己啦。佢咁中意，但係你都影響到其他人咯。其他客啊，即係唔知啊！當我見到嘅時候，我就覺得哇，即係大開眼界咯！我哋覺得，其實我都唔知呢啲行為係一啲咩心態。佢哋完全一啲都唔尷尬。不過呢樣嘢我真係好佩服，可以面皮咁厚。第三類嘅客人呢，就係唔知點解成日自己拿住個咖啡杯飲嘢。入嚟飲完個咖啡杯，成日要我幫佢抌，成日要抌喺我哋鋪頭。咩事啊？出邊咁多垃圾桶你唔抌，係咁樣入嚟鋪頭度嚟叫我幫你抌，你又唔係幫襯買嘢，即係你好老實講，你幫襯我買嘢，你係我哋個客買嘢我都鋸少少啊。即係你純粹真係入嚟，我喺度睇下，我杯咖啡飲晒就懟俾你，叫我幫你抌啦。之後我真係覺得好，我真係唔知即係點形容咯，唔知大家又點睇啦。不過唔好意思哦，我永遠咧都係話唔好意思哦。我哋鋪頭個垃圾桶好細個，抌唔到咖啡杯。我會叫佢出去出邊抌咯。因為其實行出門口左邊就已經係有個即係街嘅大垃圾桶，所以我唔知當佢哋當自己好似大晒嘅。第四類人就係唔知點解入嚟。全家入嚟可能淨係買10磅嘢，咁就好似覺得自己係一個好大嘅客。咁10磅仲要sign up 做會員有個9折啦。咁跟住仲要俾錢嘅時候，仲要求我你有啲咩 samples 有嘅就俾晒我啦。即係你有咩款嘅 samples 你就俾我啦。跟住仲要10磅一支好細支嘅嘢，仲要求一個盒去幫佢包裝。
我心諗咩料啊？你9折咗都係9磅生意，又要我有咩款嘅 sample 就俾你，仲要加用個盒嘅包裝，即係呢啲即係咁嘅服務。即係我覺得佢哋嘅要求都好盡下咯。講真，如果你嗰支咁嘅嘢，你真係我嚟送俾人嘅，即係我係收嗰個人，我真係唔係好開心咯。你咁大一支幾磅嘅嘢，要我用一個盒，一個大嘅盒去裝去包裝俾你，我望到我可以收嗰個人，我望到盒，我好開心啊，以為有正嘢啦。結果打開真係想 X 交叉 Y， 幾磅大支嘢，唉，我真係唔知啲人咩心態啊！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真係好多呢啲客，每次見到我哋都啲同事都會喺度，咦唉，就係我哋會係戥收嗰個人慘咯。其實都冇咩嘅，因為其實初第一次就覺得哇，條友咁 cheap 噶，跟住經過好多次之後，我哋只係會覺得戥即係收禮物嗰個人失望咯，係啦，就係咁。但係又或者可能收嗰個人冇感覺啩，唔知啦。不過我哋純粹成日同啲同事見到啲奇怪嘅客，都會啲客走咗之後就會係咯，各自發表下啲意見啫，都冇咩嘅。其實都咩人都有，不過成日睇到啲即係呢度特別係多呢啲即係好厚面皮嘅人咯。即係見識得好多。好啦，最後一樣，第5樣就係好多賊。每次鋪頭一忙嘅時候咧，就會即刻就個人就會敏感啲啦。會係咁成日都睇住有冇啲人成日掛住即係成日趁忙，因為呢度好興咧，啲賊咧係趁我哋忙嘅時候咧就走入嚟偷嘢嘅。咁偷嘢咧就乜都有嘅，乜都有可能嘅，即係偷 tester 都會有，即係用過嘅 tester 又會偷啦。咁貨裝當然會啦，即係無論細件大件嘅，佢哋都偷到嘅。仲要係真係佢哋好叻考一啲我哋真係分心唔到啊，或者分身唔到嘅時候。其實我覺得英國啲賊都好專業噶啦，佢哋已經係慣咗偷嘅，所以佢哋偷得好快啦。咁就算偷咗，就算幫你捉到都冇用啦。即係其實呢度個根本就英國政府就喺度養，即係種啲賊啊，即係任由佢偷嘢。所以其實我哋鋪頭無論大件細件啦，大件甚至即係大到咁樣成盒成個套裝都偷得好輕易嘅。咁所以就好怕呢啲咯。同埋英國啲鋪頭整 CCTV 都冇鬼用嘅，整嚟都冇用噶啦。你就算影到嗰個人，又唔會捉嘅。就算你有食蕉喺度，個食蕉又唔會捉嘅。所以我都唔知呢啲咁嘅 CCTV 啊，即係整呢啲咁嘅嘢，其實做咩呢？好啦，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見到啲更加誇張、更犀利嘅一啲例子，麻煩都 share 喺 comment box 嗰度，都話聲俾我聽，等我都知道，等我都留意下。好啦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